屬鼠嘅你今年特別要留意喎，因為沖太歲沖動不動盪不變化，有遷移外出變化之象，感情變化、住屋變化、事業變化。咁變化咧就分兩極化嘅喎。首先講感情先啦，感情變化咩意思啊？如果冇感情，要嚟一段感情；如果有感情未結婚，容易結婚或者分手；如果結咗婚，咁唔使問，梗係容易炒大鑊啦。咁你係咪？所以屬鼠特別要留意感情容易變化。咁住屋變化冇所謂啦，因為每一次沖太歲咧有個大號星跟住，所以每年沖太歲嘅生肖咧特別容易搬屋或者買屋嘅。咁我頭先講啦，同第二個生肖都有講噶啦。買屋搬屋其實而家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廚房廁所唔好對任何門就得噶啦。咁同埋買屋就而家唔使揾方向，因為只有旺財或者旺丁，旺財我就吹丁，旺丁你就可以吹財。咁最簡單，你唔使識風水又唔使識方向嘅，就門旁邊擺個水吹財。屋後面中間位置擺個15個 cm 以上嘅大石春，咁就旺身體。咁無論你間屋旺財或者旺丁都啦，前面吹財，後面旺身體，咁就點嘅屋都搞得掂啦。最緊要廚房廁所唔好對任何門。咁事業變化就兩極化啦喎。如果你生喺8月8之後3月6之前有任何新機會，可以放膽嘗試，無論轉工又好，又或者想新投資又好，今年成功機會都比較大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喺3月6到8月8春夏天出世咧，可以唔變，打死都唔好喐，因為變咗好嘅機會其實唔係話好大嘅。所以雖然今年屬鼠排第11，感情或者事業都排第11咧，其實就兩極化。秋冬天出世人變好，春夏天出世人變衰。住屋變化冇所謂，職業變化可以。秋冬天出世可以變，春夏天出世可以唔變，千祈唔好變。咁感情變化就聽天由命啦，我都唔知你變成點㗎。咁今年吉星有月空，呢個月空叫逢凶化吉，可以減輕凶星嘅力。凶星有咩啊？凶星有大號，每次沖太歲個大星都跟住㗎。咁啊頭先講啦，大號代表大破財，所以容易搬屋。咁但係又冇諗住搬屋，又冇諗住買屋，咁點算啊？自己主動用一筆錢，用一筆錢唔係代表破財喎，可以買嚿金都好啦，買嚿金我都用一筆錢都可以擺屋企啦，係咪？咁仲有天哭，天哭心情唔好，有時容易喊啦。咁如果咧係分咗手嘅，咁啊梗係容易喊啦，或者咧結婚咧都可以喜極而泣都得嘅。咁仲有叫歲破，歲破即係頭先講嘅沖太歲嘅意思，冇乜特別，個意思已經講咗啦。同埋沖太歲特別容易筋骨手腳損傷喎，因為今年叫做子午相沖，而係筋骨手腳、手指背脊受傷。損傷月咧，農曆5月同11月可以捐血洗牙化解，所以屬鼠今年特別要留意筋骨手腳受傷，同埋揸車容易撞車，尤其是農曆5月同11月可以少啲揸車，或者嗰2個月揸車盡量小心少少啦。咁屬牛嘅你呢，雖然今年財運排第10幾實又唔係咁差嘅，不過排來排去冇人咁好咁解啫。因為今年你屬牛呢，叫太歲傷害，除咗犯太歲、沖太歲，你都叫做犯太歲嘅一種，咁都叫做所以排你第10就咁解啦。咁其實咧丑午傷害就好輕微，好輕微，小嘅是非有時我自己都會忘記㗎。咁桃花方面咧，反而可以排第4喎，因為今年嚟講原來叫做霧水咸池桃花，咁所以其實又唔係話差得咁緊要嘅。咁一個排第10話人緣唔好，一個桃花排第4人緣好，咁即係打和冇所謂啦。因為今年咧叫做霧水咸池桃花，咩叫霧水咸池桃花咧？雖然冇咸池桃花咁重，咁但係都叫有桃花，咁人哋見到你樣都會順眼少少嘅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點解排你第4桃花咧？因為今年有2粒有力嘅吉星，叫做龍德同紫微，最有力嘅貴人星得有力貴人輔助，所以財運雖然排你第10，係你比較執到第10啫，所以唔使灰心，唔係咁差嘅，稍有是非咁解啫。咁當然咧要睇翻你春夏秋冬出世，如果你嘥秋冬天，雖然排你第10咧，你財運其實咧，如果2025係上緊，其實26、27其實一路係上嘅，上升軌跡之間。咁有時啲人咧，2022到2027有啲22開始好，就27會停啦。咁如果你發現你25先開始好咧，其實呢個運咧去到2030咧先至會慢翻落嚟㗎。咁但係如果你嘥3月6到8月8咧，無論你遲好或者衰好都好啦。咁其實而家呢幾年咧都係特別衰嘅年嚟嘅，因為有啲人22開始唔好，有啲人25開始唔好。咁你發現你25先開始唔好咧，一路係30年前都要慢嘅。所以無論你22開始唔順利，25開始唔順利，去到呢個26年咧都係特別唔順利嘅年。所以記住，屬牛如果生喺尤其是5月6到8月8，所有嘢係宜守不宜攻，尤其是工作方面可以唔轉就千祈唔好轉。咁感情方面其實冇乜特別要留意嘅，因為今年叫做太歲爻合。如
果係有感情，今年繼續發展都係唔錯；如果冇感情，今年又有霧水桃花，如果識啲已經相識嘅人。不過霧水桃花日易聚易散，就未必係真桃花嚟㗎。咁借呢個霧水桃花咧，可以俾自己人緣好啲。所以如果成日做嘅嘢要交際應酬接觸人咧，咁啲人緣都提高一線㗎。咁吉星有龍德紫微，咁凶星好大紮，其實完全冇乜用㗎。好似暴敗天加六害、歲殺天殺、吞陷提二殺，全部冇乜特別嘅影響。所以其實今年只有吉星而無凶星。屬虎嘅你12生肖之中財運排第2喎，因為你今年係財運年，只不過因為你冇兔咁好啫，因為兔係桃花年，咁你屬虎咧完全冇吉星，即使財運年都咧可能要樣樣親力親為，乜都靠自己努力把握。咁財運年嚟講，如果你嘥秋冬天一定係勢如破竹啦，係咪？即使你嘥春夏天到啦，都係因為財運年而提高一線嘅。咁啊財運年咧，對呢個上班一族就冇乜幫助嘅喎，因為上班一族唔會突然間一個財運年多咗錢噶嘛。咁財運年當然排第一對做生意有幫助啦，排第二對自顧多勞多得嘅人有幫助。咁但係最直接一定係做生意㗎啦，因為做生意去到財運年咧，財運年有時唔係話越勤力越多錢㗎嘛。你唔同自顧係要多勞多得，係用時間去揾錢。但係做生意可能突然間接到筆大生意，哇！一單生意可能頂你1年都得啦。所以屬虎今年咧排第一係做生意嘅人，排第二咧就係自顧一族，最冇乜特別幫助咧就上班一族啦。咁上班一族唯有希望今年公司業績好，年尾有個大利是收一收啦。如果呢個都冇啊，今年就冇乜希望噶啦。咁屬虎咧完全冇吉星，凶星都唔使驚，凶星得一粒指背啫。咁指背俾人督背脊講是非，咁明槍易擋，暗箭難防，話明督你背脊，你又唔知邊個喎。咁你唯有自己行得正，企得正，盡量唔好有破綻俾人督就得啦。咁今年財運排第2，桃花咧就排第7啫。因為你屬虎嚟到呢個馬年咧，叫做太歲三合，合都代表感情係穩定嘅，所以感情方面今年冇乜特別，唔係桃花年，但係感情比較穩定，有就繼續有，冇就繼續冇。如果冇咁點算啊？唯有留意桃花月啦，因為你今年桃花月咧就農曆6月同12月呢2個月係重桃花月。咁如果單身你又唔想再繼續單身落去咧，就唯有等呢個6月同12月啦。但係今年把握唔到啊，都唔使驚喎，因為2027羊年係你重桃花年啊，所以最多等得1年啫。恭喜恭喜恭喜！哇，屬兔嘅你簡直正啊！因為財運排第1，桃花排第2。點解咁正啊？因為今年係財運年，又加埋係天喜桃花喎。咁有桃花本來已經交際應酬人緣好，對事業已經有幫助㗎啦。又加埋財運年，更加提高一線啦。咁如果你嘥秋冬天出世就勢如破竹啦，係咪？即使春夏天出世都唔使驚，頂得住頂得住嗱。財運排第1，桃花排第2。即使你上班一做到啦，有桃花，人哋見你個樣順眼啲，你做嘢容易順利少少啦。如果收入唔穩定嘅自顧或者做生意人啊，更加容易傾得成生意。所以咁樣財運年係唔錯，桃花年係唔錯。如果你單身嚟到呢個天喜桃花咧，天喜都係正桃花，冇紅鸞咁重啫，都容易認識到一啲可以發展落去嘅感情。所以咁你要把握機會啦。咁如果你諗住今年結婚或者懷孕咧，天喜桃花都係一個適合嘅時機嚟㗎。咁你屬兔咧，尤其是個桃花月咧，去到呢個5月同11月仲重桃花月，咁其實全年都有桃花噶啦，只不過特別要把握5月同11月重桃花月咁解啫。咁今年吉星有天德，天德逢凶化吉，能發凶星之力。咁天德同月德都一樣嘅，因為天德同月德都係心慈報復心少，咁報復心少自然怨行少，怨行少就少結怨，就自然係逢凶化吉啦。咁仲有福星同福德貴人星，雖然福星福德普通貴人星，咁有貴人星都好過有小人星啦，係咪？今年有桃花星，又有逢凶化吉嘅星，又有貴人星，所以星又唔錯，排位又唔錯。凶星有咩啊？凶星有捲舌，捲舌要口對口面對面同人嗌交，咁呢個都冇乜大問題啦，因為始終你桃花年，口對口面對面同人嗌交，可能轉頭人哋都唔記得咗，嗌完交啦，可能轉頭又和好啦。無論男女關係又好，朋友關係又好，或者公司同事關係又好，今年咧即使有嗌交嘅少少鬥嘴都啦，其實問題影響就唔大㗎。咁同埋今年有披麻，披麻唔係披麻戴孝嘅意思，披麻你多啲留意長輩身體啫，因為屬兔去到馬年其實又冇乜特別大相沖㗎。咁長輩其實幾時都要留意。
意㗎啦。尤其是我呢個年紀啊，你個年紀就可能冇我咁嚴重啦，因為我呢個年紀啲長輩大部分都係好似咁啊，趌下趌下行㗎啦。咁你都要留意長輩啦，尤其是長輩一跌親你就好大鑊㗎啦。所以咁你屬兔唯一要留意長輩身體，多啲關心佢，約佢食飯，其他就冇嘢啦。屬龍嘅你今年終於回歸平淡啦，因為2025咧你係重桃花年，咁喺2025重桃花年，如果把握得到或者結咗婚懷咗孕就 OK 啦。如果2025重桃花年都冇行啊，你要檢討下自己啦。咁係究竟係自己眼角高定係冇交際，完全唔出街，所以識唔到人呢？咁但係即使2025識唔到人都唔緊要，因為2025個重桃花會延續到2026嗰個春天嘅，所以春天嚟講，你屬龍都仲可以把握機會，除非你好享受單身嘅生活，咁就唔使把握啦，係咪？有啲人唔中意拍拖噶嘛，我都有個男仔朋友唔中意拍拖嘅，佢係拍拖煩得滯，所以你無論男又好女又好，如果你唔中意拍拖呢，唔使把握桃花，淨係睇事業就得啦。咁因為屬龍今年嚟講咧，事業排第6都叫做中上嘅生肖，因為感情就排第10，事業排第6。咁感情方面，如果你唔中意有桃花都冇辦法啦。如果中意有桃花咧，除咗春季可以留意咧，都要留意呢個係農曆4月同10月都係重桃花月嚟嘅，所以春天跟住延續到4月，4月過咗仲有個10月啊，都仲可以把握嘅。咁事業方面今年嚟講都 OK， 因為今年吉星有天解解神，逢凶化吉能發空星之力，同埋有8座有利地位提升。咁8座地位提升咧就對打工有幫助咯，因為今年係比較容易升職年。咁升職同運氣就冇關係嘅，升職就睇入係升職年，即使你生喺春夏秋冬好運或者衰運都啦，其實嗰個機會率係一樣嘅。反為做生意今年地位提升咧，只係有利呢個秋冬天出世嘅人。如果你係春夏天出世咧，咁你容易有名無利。咁有名無利都唔緊要嘅，先打好個名氣。咁因為你春夏天出世嘅人咧，係去到2028到2033就輪到你嘅運氣啦。咁打好名氣地位，咁28到33再進攻都 OK 嘅。所以今年個8座，如果係行緊運，當然勢如破竹；未行運到啦，先打好個名氣，咁名到嘅利就自然會跟住嚟㗎啦。咁空星有咩？空星係血刃，手腳容易受損傷。咁但係屬龍嘅你今年又唔係犯太歲，又唔係沖太歲，又唔係損傷年。咁你少嘅血刃星咧，可能行街撞親隻腳啊，切嘢切親少少嘅手指流少少血啊，就唔係咩嚴重意外損傷嚟㗎。咁如果你唔放心咧，都可以喺自己犯太歲、沖太歲月份，農曆3月、9月可以捐嚟洗牙化解都得嘅。咁仲有個星叫做浮沉，咁浮沉都啱㗎，因為桃花排第10，嗰個財運排第6，咁都叫中游生肖浮浮沉沉，又唔係上得好快，又唔係話跌得好快。咁但係始終春季因為有桃花餘氣，都有機會咧睇高一線嘅。咁尤其是做生意嘅人喺春季嚟講，盡量把握機會啦。屬蛇嘅你今年桃花都唔錯喎，都叫排第3，因為今年係戊水桃花年。咁雖然冇紅鸞天喜咁好啦，咁戊水桃花都叫做有桃花啦，係咪？咁你未有拖拍嘅戊水桃花，都叫嚟一段感情就一段感情，做生活多啲點綴下啦。如果結咗婚，好穩定嘅感情，呢個桃花都叫化為人緣，對事業都有幫助㗎。咁所以呢個桃花嚟講，一般嚟講啲人成日講咩三角關係，我成日講啦。因為桃花同人緣咧同一個宮位嚟嘅，只不過你自己定力唔夠就變桃花，你定力夠就變人緣。咁其實好多時候睇自己，唔好乜都賴風水，又唔好賴個命啦。有時自己都有機會自己出問題嘅。咁同埋今年有個星叫墨月星，咁墨月都有利地位提升。所以今年如果上班一族有地位提升嘅星，又有桃花星，老闆見你個樣咧都順眼啲。即使公司裁員到咧，可能財政你都覺得你順眼啲，留你喺度啦，都冇咁快輪到你嘅。雖然今年財運排第7。就冇咩大嘅突破，平平穩穩一樣啦。如果你生喺秋冬天，今年咧應該都係順序一路上緊嘅。咁如果你生喺春夏天，今年都係要宜守不宜攻。如果你發現2025已經好慢，咁2026更加慢啦。因為你2025係犯太歲，好棘手嘅。犯太歲容易影響情緒。如果犯太歲加埋你春夏天出世，又已經心情唔好，運氣又唔好，事業又唔好。咁你犯太歲咧就唔係即刻過嘅喎，因為我成日講咧，每年情緒會延續少少嘅。咁如果你發現你而家仲受呢個情緒影響，要提醒自己，因為有機會延續到整個春天都受負面情緒影響，盡快脫離呢個負面情緒，踏上呢個今年桃花年。咁如果你因為2025犯太歲分咗手咧，今年呢個咸池桃花就更加要把握啦，因為分咗手就喊得一句句，即使有啲霧水桃花。
咁都叫做 OK 啦。又或者咧，原來霧水桃花拖到過咗呢個2026，拖到2027咧，就假桃花就變真桃花，所以霧水桃花未必一定係即刻嚟即刻走嘅，拖到就可以延續嘅。所以今年桃花年又有蜜月星，有你地位提升。咁凶星有咩？有亡神喎，所以銀包啊、鎖匙啊、手提電話啲今年容易唔見。亡神係自己忘記咗，所以記住今年私人嘅嘢要留意。咁仲有粒凶星叫做病符，病符係小疾病，但係你屬蛇咧，即係春天要留意啫，因為春天你都受犯太歲影響，都有機會體質麻麻地嘅。咁但係落到夏天正式受桃花年影響，咁你病符就唔係話好嚴重嘅。咁就天官符，天官符都係突如其來，官非是非，人事不和，咁呢個細嘅問題。呢個天官符只係影響春夏天出世嘅人，秋冬天出世嘅人可能完全係唔使理都得嘅。